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Micky 啊。之前就出咗一套片啊，咁我哋而家之前嗰套片好似係係 parkour 片嚟嘅。咁我哋今日就玩一個新嘅遊戲，咁就呢個就叫做好大聲，好大聲。好，咁呢個遊戲咧就叫做史上最牛的遊戲2啦。咁我唔明最牛係叫咩啦，咁我就諗個 hardest， 咁應該係個最牛應該解最難噶啦。好，冇嘢可以難得到我噶啦。咁我而家就玩呢個啦。好，我哋去啦。嗱你好。呢個咧真係揾翻我 original 先啦，我真係好嘅咩啊？喂，唔理佢，好嚟，不要嘟我。我明點玩啊，我明點玩啊！啊，救命啊！34咋？點啊？好緊張，好緊張，好緊張。S2勁耶！哇，咩嚟噶？唔使。哇，最勁嗰個254。好，我挑戰佢。唔好啊，起碼都50先啦，係咪？起碼50啦，好。喂，咦，賣咩廣告？咦，搞錯啊！乜料啊你？頂！Oh my shit！ 唔緊要噶，我部機成日都係咁噶，已經 NG 咗一次啦。好，嚟，屌你老味！點解呢個係咪交叉？哦，真係好嚟，重新開始。能夠解鎖真係咩啊？OK，好，嚟，石頭剪刀布規則，以最快速度選右邊贏或平局。OK， 明。OK， 呢度。哇，爭啲。好慢啊！點咧？好緊張！勁啊！哇！黐線，120分有冇咁勁啊？算啦，我哋唔玩，費事有咩？呢個男仔搞乜鬼？吓？咩㗎？OK。Oh my god！ 起死回生！哇！冇！哦 shit！ 哇，咁鬼難嘅呢個！哇，咁多個 S！ 哇，勁啊！各位觀眾啊，我想問下咧，世界紀錄嗰個咧，一定係一個精神病嘅人咯。161真係幾多分鐘啊？哇，唔理，黐線！呢啲肯定係，咦？跟住哇，10個 S 先可以呢個通過呢個喎 hard。咦？咁呢個 OK， 我哋唔理，挑戰任何難關。早晨衝向廁所。OK。吓？哇！搞咩啊 ？What the？ 哇，好 ，ready， 又轉咁樣 ，OK，
啲，哎呀，爭啲啊！唉，唔掂啊，好難啊呢個，好難啊呢個。啊，大力 ，nice！ 哎呀，再嚟，嗱，等陣先，我撳咗乜嘢？哇，好難喎！又賣嗰個，走開！又賣嗰個，走開，走開！否？同你踢！嚟！唔驚你，唔驚你。有啲叻機咯，咩事？哇，爭啲撳咗！哇，爭啲！哇，勁喎！哇，勁喎今次 ！S 啊，好嘢啊！不是啊，又好都可以嘅。我之前就睇翻我啲片啦，就發覺咧，其實我講嘢咧係太細聲嘅，所以咧咁我今日咧講嘢會大聲啲噶啦，各位觀眾。好嚟，呢個點玩啊？哦，OK。唔想喎，大佬。係啊。點解多咗一個嘅？哦。好嬲啊！好嬲啊！好嬲！真係頂你老味啊 ！Oh my shit！嚟 ，Go！ 撳多兩下啦。哇，咁爆部電話啦！喂，預感好好喎。SSRC。爭啲，哇，2.8秒 short 嘅呢個人，一定係 short 嘅，我話俾你聽，一定係咁。做咩啊？呢個咩嚟噶？多次掌摑，剛好37次。數呢家嘢最勁。哇！Yes。8秒，有冇啊？哇，啲啊，唔得，再嚟，太渣啦，加油啊！哇，5秒，有乜可能啊？哎呀，準備撳燈噶啦，爭少少啊！5秒94 S ，A 啊，都唔緊要啦，咁難，好嚟，我easy stage clear，yes， 好嘢，咩嚟噶？唔使啦，好嘢 normal，耶，牛仔酒吧射擊，嗱你，哇呢啲我最走 ，OK。多咗一個窿，原來咁玩嘅，佢唔可以俾你咩嘅，好難喎，好嚟，
最近反應有啲差。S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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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Yes， 耶，好嘢 Mickey， 耶，好樣的。哇，2秒03，嗱，有啲不安嘅感覺。拍攝剪搶雷狼，要影啊，要影相啊。哇，死啦，好渣咁似，哎呀，哇，好渣咁似，死啦！哇，贏啊 ！S 啊，冇 S 啊！哇，745，哇，嗰啲肯定玩到手指廢埋添啦！哇，唔掂啊！再，好嚟，喂，第9關啊！咩嚟㗎？計時炸彈，喂，炸彈後方，咩啊？哇，呢個好難喎！哇！哎呀！Oh my god！ 有似0.07噶，喂，呢個真係好鬼難喎！喂，我撳咗㗎！哇，好難啊！好，呢關就係最後嚟，嘿，發咗，耶，勁啊！哇，有啲不安嘅預感喎。爭啲啊！唔掂啊，好難啊呢關。好，有 extreme 喎，玩一關0.3% 先可以完成到啊！哇，仲有關48關啊，嚇死啊！即係拍實得噶嘛？哎呀，好慘！哇，搞咩啊？咁快嘅 ？What the fuck！ 救命啊！好，喂，搞咩啊？喂，好啦，咁今集咧，史上最牛的遊戲2咧。咁就係咁先啦，咁下次翻嚟我應該可以挑戰到全部 normal 噶，不過唔知解唔解鎖到個 hard 嗰部分啫。好啦，咁下次再見啦，各位。